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港人治嘅首選惠州龍柏花園。我哋而家嚟到嘅係我哋嘅51平方嘅單位啊，一房兩廳。接落嚟跟住我嘅視線睇下咯。我哋而家咧就嚟到51平方，即係550尺呢個單位入面啊。你可以睇到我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個客廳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嚟嘅。佢咧設計係餐客一體化嘅。咁設計嘅好處係點咧？第一，可以睇到呢個空間係比較闊綽啲嘅。第二咧，佢嘅水暖率咧係比較高啲。啱啱咧，我哋介紹咗餐廳同埋客廳啦。而家咧跟住我嘅視野，可以睇下我哋嘅廚房啊。廚房咧，我哋呢個咧雖然係550尺啊，但係咧佢嘅空間咧係好闊綽嘅，可以睇得到。而且咧，我哋高度係3米，而且咧呢個咧我哋係一個明廚明衛嘅，通風採光係比較好啲。最大設計咧可以睇下我哋呢度，佢係內置咗一個冰箱嘅位置嘅。所以話佢係非常方便，我哋冰箱都唔係放喺出面，直接放喺呢度就可以啦。而家睇到嘅就係我哋個洗手間位置，佢係3段設計嘅，可以睇到第一係咩洗手盆，第二馬桶，第三咧係一個沖涼房嘅，佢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嚟嘅，非常之舒適。最後咧睇下呢個就係我哋主人房一個位置嚟嘅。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係按照榻榻米嗰個設計方式嚟設計咧，充分利用咗呢個窗台嘅位置嘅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睇得到我哋呢個主人房咧，佢係2個窗嘅雙窗設計，同區域單位咧真係絕無僅有嘅。大家好啊，我哋到最後啦，就大家總結一下咯。第一，我哋呢個房咧大概就係550尺咁咯，總價咧就40幾萬嘅，而且咧我哋有一個優惠活動。開發商咧呢個優惠活動都比較大啲嘅。第一，我哋係咩？我哋帶咗7萬蚊嘅一個裝修嘅，另外咧仲有3萬蚊嘅家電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上面加下我嘅 WhatsApp 嘅，到時候咧我帶大家再嚟仔細睇下咯。